Yo，大家好，又嚟打 Duos 嘅時候啦，而家係1271 rating 啦，即刻排隊先。好，咁我哋對11嘅選手啊，咁我哋喺似係墨西哥啦呢個，咁呢個對手同我講緊嘢，distract 咗477，咁呢同埋北邊就有啲大嘅山嘅47，咁呢4就應該係中間啲嘅。咁我諗緊呢個係邊一個 town 呢？佢北邊有大山，然後寫緊 San Felipe SLP，咁但係 SLP 嘅東北就應該少啲大啲嘅山。我諗緊呢個有冇機會係 Leon？有冇條咁嘅 angle 嘅大路？San Felipe 有冇喺度啦？或者佢啲出口 Maravillas 有冇呢？Albazul 有冇呢？ San Felipe 喺呢度啦。咁我哋應該喺呢條嘅 divided road 嗰度啦，係咁。至於佢個 turn off 咧，就喺唔係揾到有條大公路轉落嚟啦，可能係南邊少少呢啲位，試一試呢個位置。對手咧唔喺我個 town 度嘅，OK，咁係 Leon 啦，不過再隔離少，我黃色路呢度冇睇到前面個轉彎添，起碼中咗個 town 先。然之後 round 2啦。我哋喺似係美國啦，雙白線嘅，咁啲 road lines 就幾 crack 啫喎，夾住個 reflector 嘅。咁呢，通常我見到 crack road lines 咧就會考慮即係Carolinas 呢啲啦，咁啲 pine trees 係嗰啲 southern pines 都 fit 嘅，但係佢夾住個 reflector 呢，就有機會要考慮西邊少少嘅南邊啦。咁呢個係邊邊呢？我都唔係好識，可能 hatch 個 Alabama、Carmetta 我睇唔切啦，希望唔係 Carolinas 啦。OK， 係準真係好難。佢話佢 drop 咗好多 elo，drop 咗成100，慘。OK，咁我哋嚟到土耳其啦，咁 grainy 嘅路 small cam 嚟嘅，然之後個 chevron 都係土耳其啦，有啲 rolling hills 啦。然之後西北就有少少山嘅，呢個似邊度呢？都幾多 farmland。佢話佢上唔返1400，慘。西南邊就好平好平，咁呢，就西北就有啲山，我考慮緊係中間呢啲平原嘅地方咯，定係話係啊，即係類近呢啲定係點？但係呢度有冇條咁嘅 divided road 啊？可能呢啲唔好對到，其實有機會 European Turkey 哦，純粹係北邊啲呢一座山，咁個 road angle 佢又對啲，慘啊佢！但係我係唔會讓佢。呢個似係 South Sula Roof 咯，咁似都 Sulawesi 都 make sense。我哋有呢啲 concrete pole 咯，相對平啲，咁就要唔要 commit 一次呢？都要噶啦，我擺中間少少啲位。對手都喺 Sulawesi 啦，哦，咁呢個喺 South East Sula。我就係覺得嘅山嘅 angle 有啲奇怪，不過 place 唔到啦，比較難 get 到咯，唔係我 get 到嘅嘢。跟住我哋嚟到 shit cam 啦，咁啊似印度啦，有多呢啲 calotropis 嘅，咁都係指向啲乾少少嘅地帶啦，有啲 dark fields 啦，但係都幾多樹，所以我諗緊，但係佢呢架唔係 box car，有啲奇怪。咁咧可能撳啲近住 Rajasthan 嘅 border 位，對手就喺 inland 少少，咁啊佢近啲啲，又俾佢攞到 Maltese 啦，官啊嗰度嘅，咁的確係 Madhya，不過唔係我嗰邊嘅 border 咯，喺北邊少少。嚟到似係澳洲啦，紅紅地泥，唔知呢架咩車，嗰個 pole 有機會係 Stobie pole 嚟，
然之後相對好平啦個 landscape，東邊係貌似有少少山，北邊唔好睇到。我考慮緊，因為 South Australia 呢啲咧，覺得佢未必係似話嘅，希望唔係咯。架車我唔知咩車嚟，我希望佢係 Stobie Pro 咯。東邊有啲山，係咯，我可能考慮緊呢啲位，東邊有機會望到啲山，試一試。對手呢就喺南邊少少，咁我近啲，係的確係呢一度嘅嘢嚟嘅。扣翻大啲嘅 damage 呢一 round，multis 就一樣嘅。咁呢，我哋嚟到阿根廷啦，佢超緊車嚟嘅啫。呢啲鋪就係阿根廷會見到嘅。啲樹相對矮啲，有呢個 East West 嘅 grid 呢，我就諗緊 La Pampa 啦。咁即係呢啲路啦。呢度全部都係啲 East West grid 噶啦，試一試。對手呢好似遠啲喎。哎呀，呢個係近 Chaco 嗰邊嗰個 grid 嚟嘅，喺Santiago del Estero 嗰度。分唔到兩笪啲樹，撈亂咗。跟住我哋有烏克蘭啦，咁就 B type 我就唔識嘅其實，所以望嚟都冇用，都係望一望嘅啫。Opto Fit Chock 唔知有咩用啦。相對平平地啦，呢個 landscape 啲樹應該唔算特別南邊，我撳翻中間少少嘅位置算啦。都係 hash 嘅啫，呢啲 round 可能係偏西邊啲嘅，因為佢冇咁 open，通常東邊就 open 啲。睇下對手撳邊啦，好似係想撳西邊少少嘅，有機會佢近過我啲。實際係南邊少少，扣翻佢1000血咯。OK，開始 spam 緊啲 emo 啦。好，嚟到呢一 round 啦，有個車頭啦，但係好似唔係 low cam 嚟。哇，我開始撈唔到。呢個唔係喎，車尾嚟嘅，應該都係歐洲車尾啦。咁佢拼路呢一啲，我諗緊會唔會係挪威呢？啲樹都好似凍凍地，有啲 birch，定係佢純粹法國咧？有啲大喎，我係想試挪威，希望唔係法國咯。佢就喺 Slovenia，真係法國嚟。OK，咁啊送咗一鋪俾佢啦。呢度又輸得多啲，唉，我應該相信自己撈唔切。挪威啲路應該唔係咁樣樣，減20 rating 啊，好痛。佢 send 得有啲快，咁玩得不是太好啦。主要係呢一個 region guess 唔係幾好咯。可能啲樹唔同樣咯，或者係我都唔知點樣可以分得到。可能綠得滯啊，呢度種嗰啲嘢係似北邊啲啲。係跟住呢個都係估得唔好啦。法國我都 call out 咗啦，但我未睇得切啲樹。而家睇多幾眼就唔係好似挪威，不過算啦。打 duos 有時就係咁樣樣噶啦。嚟多鋪先。OK，今次我哋對差唔多1003分嘅 Vario 啦。希望可以贏翻啲 Elo 翻嚟，我哋有 NMPZ 嘅，有啲 Wooden Pose 啦，係咪非洲嚟嘅呢個？少少大鑊，呢個咩嚟嘅？第一個 five 係 Eswatini 啦，希望冇 get 錯，睇唔到車尾都合理，咁對手都 Eswatini 啫，我近啲啲啦，好彩冇 miss 啫。OK，lock in 啲先。round 2啦，咁我哋有 small cam 啦，呢啲 pine trees 令我諗起土耳其或者係 Cyprus 啦，咁佢呢個 unpaved 啲 grainy 嘅嘢都係似土耳其嘅，呢啲應該係啲Turkish pine，我可能試下 Antalya 呢度咯。對手喺西邊啲，咁呢個真係 Cyprus 嚟，哭咗。係咯，有考慮過，不過唔識分，分唔到啲 pine。再下一 round 啦，我哋有條北歐嘅路啦，呢啲跟住嗰個 snow pole 嘅白色個節係中間啲，咁就應該係挪威或者瑞典啦。咁係邊個呢？Gen 2我就唔係好識分，有啲 Fireweed 啦，都偏凍啲，咁我可能 hash 兩個國家就算啦。對手就喺芬蘭啦，哇！呢個係好北嘅挪威，咁樣俾佢近啲，冇辦法。再下 round 啦，
咁呢，比較乾啲嘅氣候啦，呢、個嘢只係土耳其會見到嗰啲嘢嗰啲屋啦。有啲 pine trees 喺度啦。係咪真係土耳其呢？Gen 3都合理嘅，有冇機會係中東呢？少少擔心，因為呢間屋又好似唔係好似咁。我可能感覺偏西邊少少嘅土耳其，唔係好肯定。有啲 olives。對手呢就喺西班牙。OK，呢個係好近中東嘅土耳其。OK，爭啲可以完 game 啊！佢 miss 咗，應該係 miss 咗個洞塔啦。如果冇嗰洞塔嘅話，都真係幾似西班牙。嚟到呢一 round 條路就比較難啲啦。跟住2024 copyright 嘅，即係唔係新波近先啦。Rusted guardrail 啦，有個 round concrete pole。考慮緊保加利亞啦，或者係可能克羅地亞嗰啲。意大利有冇機呢？意大利都唔係冇機，其實我想試保加利亞。雖然2024好似唔係好多，咁 Romania 咧可能 hash 北啲，hash 晒兩個國家。對手呢就喺意大利，OK，的確係保加利亞，咁啊冇 miss 到咯，贏翻鋪先，咁啊攞翻應該都有16 Elo 到啦，16.7左右，17好追翻暈少少先啦。玩得幾好嘅，正話嗰鋪冇啲特別大 blunder 啦。你今次對 Tottenham Wisps 咁就 no move 嚟嘅 round one 呢，2026 copyright 啦，唔知有冇車頭？呢個係咩國家呢？東南亞啦，有啲 tile roof 屋頂呢啲似係東南亞啦。咁好多石春，考慮緊 Java 嗰啲嘢，但係呢啲樹有啲奇怪咯。相信唔係，係啦，相信唔係 Colombia 對手呢係 Nusas 嘅，純粹係 Java 啫，喺 Yogyakarta 入邊啦。我唔知個 pavement 可唔可以幫你 guess 到呢個 region，定係純粹係 Java 你都常見。OK，咁啊扣咗好多血啦 round one。round two 我哋又喺烏克蘭啦。咁就呢個 landscape 可能似係南邊少少或者東邊啲，比較紅啲嘅泥啦。有啲 open fields 咁樣樣嘅，可能想試下偏南啲，可能 Cliffy Reef 附近啦。我唔知會唔會係啲河邊路呢一啲嗰啲。我試偏南邊，對手就北啲。咁係冇我想象中咁南，純粹係北邊啲嘅啫。其實以為啲樹係偏南少少熱啲。再下 round 啦，嚟到 Georgia 啦，嚟到呢條 antenna 嘅 small camp。咁呢就會喺 Tbilisi 嘅附近或者以東啦。咁佢南邊就 open 少少，係啦，有啲小山。咁我諗緊，一係就呢邊上緊山，一係就呢頭嘅嘢，可能係呢度試一試啦。對手呢喺 Tbilisi 西邊，咁我勁中啊，超近。南邊啲山喺邊？可能 mile 啲冇標到好明顯，跟住再下 round 越南嘅電單車 blur 咯。啲屋頂有尖尖，就偏北邊少少嘅 architecture 啦。pose 就應該冇特別作用嘅，咁我應該都係撳北邊嘅越南咯。通常大城市就會有呢個電單車 blur。答案呢就喺河內附近啫，我又近多少少，攞多啲 multis。嚟多 round 呢，我哋就有翻嚟自係東南亞啦，啲屋呢，佢揸左定右呢？我考慮緊幾個國家，係都有排左邊啦，咁應該係印尼嚟嘅，後邊有嗰個交叉。咁呢就睇唔到個車牌啦，唔緊要。不過佢呢個係印尼國旗嘅顏色啦。咁但係呢個係邊個島呢？睇下 Carmeta 先。26嘅，唔識，冇 brake light，唔好肯定。佢北邊有座山仔。我嘅 vibe 係有冇 satellite dish 啊？我嘅 set vibe 係Sumatra， 但係我唔係好肯定，我可能擺 Jambi。呢個真係唔係太肯定。對手呢喺 Sulawesi，哇咁佢近好多。
呢個扣咗好多分，扣4000血，get 唔到呢個係 Sulawesi 添，唔知有冇 miss 到啲 fans 啊或者咩？再嚟多 round 啦，咁而家處於劣勢，菲律賓啦。咁啊，Good morning，好似冇乜特別 info 嘅。Drive safe，比較多 coconut 啦。呢度有冇寫嘢呢？好似冇乜 info 可以用到。係咯，喺個比較大啲嘅山。呢棵我唔知算唔算係南邊 Mindanao 嘅樹啦，好似唔係好似。雖然佢比較多 coconut，我都應該係估偏南少少嘅菲律賓噶啦。Copyright 有冇用呢？雖然我唔識。2025，我就試下南邊啦。我都要 commit 噶啦，因為落後緊。佢係喺北邊啲。OK，真係 Mindanao 嚟嘅。咁啊，扣到佢2200啊，咁啊追翻個血先。係啦，有啲緊張啊呢一個。我哋嚟到有 antenna 嘅地方啦，似係歐洲啦。呢個鋪就係意大利或者係保加利亞會有，啲屋就似意大利多啲啦。咁好多 olives 啊，相信都係偏南邊，同埋有啲 eucalypts 啊，可能要考慮 Sardinia 啦，或者係南邊嘅意大利啫，純粹比較多 exposed rocks， 可能真係試下 Sardinia。係 commit 一次啦。我唔知啲屋點分啊，佢就喺有 Holy Pole， 我係咪 miss 咗？OK， blunder 咗，係應該係 Holy Pole 嚟，我望多一次先。Game summary 睇睇先，輸咗有18 rating， 呢個係 Holy Pole 嚟，唔係我 miss 咗啲窿窿添，係唔知點解我見到呢啲 pine 啊同 eucalypt 撈唔到葡萄啊，係有啲唔夠 lock in。嚟多鋪先啦，睇下可唔可以贏翻個好啲啊！同埋 Sulawesi 嗰個我都想睇一睇，睇一睇個 breakdown 先。係呢度我有冇 miss 咗啲咩 Sulawesi 嘅 meta 呢？唔知對手點樣 get 到啦？呢度有冇寫呢？好似冇，咪純粹 architecture 嘅 style 係 more Sulawesi，唔好肯定佢點 get 到啦。可能多啲椰子樹都關事，或者 colourful 啲嘅屋。如果識嘅朋友都可以歡迎留言話我聽點樣 get 到呢個係 Sulawesi。呢啲石牆有冇用啊？定係佢其實呢啲屋唔係好似 Sumatra？咁睇睇下又唔係好似嘅，佢冇啲外露嘅磚咯，白磚都係即係東邊嘅人嚟多啲係咪？有冇黃色水桶呢？正話又好似唔見嘅。呢間屋個 shape 可能係似 Sulawesi 多少少，miss 咗啲大嘢，係咯。OK，咁啊主要有啲 blunder 啊，今日嚟多鋪先，睇下可唔可以贏翻啲 elo 翻嚟，即刻有啦。對12分到嘅 Konex 啊，咁應該唔會有咩 elo 嘅增進噶啦。咁咧呢 round 我哋喺印度定尼泊爾呢？由呢架唔係 box car 嘅車啦。啲屋咧有啲似Bangladesh 嘅屋啦，咁應該會近 West Bengal 嘅呢個 location 嚟講，個鋪都 fit 嘅，紅磚屋都 fit。睇下對手去邊呢？係都係喺北邊少少 West Bengal。咁佢又近好多喎，佢撳咗 B 下喎。OK， 好啦，俾佢近啲。我嗰度可能係應該多啲椰子樹，係唔係好知點分。跟住我哋嚟到白車頭啦，咁呢係泰國嚟嘅，有泰文啊。咁佢 open landscape 啦，同埋有啲 sugar cane， 有條 divided road， 可能 scannable 呢個 angle。寫住咩 ？Keep left， 睇唔到啲牌寫住去邊啦。sugar cane 通常都係西邊少少呢個 valley 啊，係咪？唔係好，唔係100% 肯定。呢個 road angle 可能爭少少，有機會再北邊啲。唔緊要，我 stay 喺嗰度先。對手咧喺東邊好多，
OK，呢個純粹係東邊啫，俾佢扣咗成千血啊！希望唔好再輸俾啲低 elo 嘅對手啦。咁啊有 Senegal 啦，有 Chuck Blur 再加呢一啲樹咁平嘅 landscape 都好 Senegal。咁咧我就唔識點 region guess 啦，meme guess 一下 Berber Garage 先。對手咧南邊少少，哇佢勁近喎，撳到近到傻。對手都係啲大國家好強。其實呢一 round 我哋有 blurred long antenna 啦，咁同埋有啲 larches 啦，係咪啊？睇清楚啲先。相信係有啲 larches 啦，係咪真係呢？睇清楚啲先，定係純粹 pine 嚟嘅呢？應該係撈咗啲 larches 喺入邊啩，但係佢好似冇我想象中咁多嘅 larches，因為我考慮緊就係succulent 啦。但係如果佢呢啲 pine trees 同埋咁凍呢啲 bush，我有啲想估 county 嗰度嘅 blurred long antenna 呢啲位嗰啲，希望佢唔係 succulent。對手就喺東邊俄羅斯 ，OK， 真係 Western County 嚟。咁但我冇 multis 啊，就完唔到 game。好彩佢唔識。blurred long antenna 嘅 coverage。OK， 嚟到 UK 啦，前白後黃嘅車牌啦，好多紅磚屋，咁應該我擺去 Birmingham 嗰度 hatch 下啦，睇下仲有冇其他 info 先。有 Muslim 喺度啊，但我唔知點樣用佢嚟 region。黃色貼紙，黑色紙。呢個係咪 NI Meta 嚟？定係 NI 個？應該唔係咁啦。NI 啲屋都應該唔係咁。我照擺 Birmingham 先。佢都喺隔離啫。哎呀，俾佢攞到 multis 啦呢 round。真係 Birmingham 啲 suburbs 嚟嘅。我 region guess 幾好，不過佢都 get 得到。再下一 round 啦。咁我哋喺 small cam 啦，有呢啲咁嘅鋪就應該係巴西啦。round concrete 咁啊 asymmetric round concrete 通常你就會喺 Sao Paulo 見到咯。應該係咪真係 Sao Paulo 咧？好多竹啦，都係偏南邊少少。咁可能真係撳 Sao Paulo， 有機會 Minas 嘅。不過呢個 asymmetric pole top 應該都係直接 send Sao Paulo 中間，對手咧喺隔離啫。今次我負碌啲啦，近少少，攞翻我2倍 multi 先啊，可以容易啲贏佢咯。咁佢俄羅斯最強，但係 miss 咗正話個 round 啊。Nigeria 啦，睇下有冇寫嘢先。佢好似冇寫個 state，睇下仲有冇其他 info。但係回教啦，就偏北邊少少，有啲山都係啦。都係 Abuja 以北嘅地方咯。Jet Housing and Associates。Own Your Life。Aim Global。冇用喎，呢啲嘢全部都。下邊有冇寫咩啊？咩 Zonal 咩 Center。靠 Tango 唔知係咪一個地方名啊 ？scan 下北邊啲嘅 Nigeria 先。靠 Tango 啲山應該係呢一頭附近啦，即係 Abuja 去到 Jos 啊呢啲附近都有，咁可能 hatch 下中間呢啲位，包池嗰啲都有機會。佢就喺 Jos 度。OK， 呢個係靠 Tango， 真係靠 Tongo 嚟嘅。OK， 真係一個地方名，不過未 scan 得切啊。佢就已經 send 咗中間，好彩佢揾唔到啫。不過再下一 round 啦。喺歐洲度啦，有黑色車尾嘅，咁咧 language 係分嘅，呢個 AE 簽埋就係啲北歐語言啦。諗緊係咪丹麥啦？丹麥定係我覺得就似丹麥嘅語言多啲啦。呢啲 mile 嘅 rolling hill 都應該係丹麥啦。紅白嘅 chevron 都似嘅，但係喺邊個島我就唔識咯，應該淨係撳中間嘅啫。對手咧就喺 Sealand 啊，哇佢咁中到喎，唔知有冇任何 meta 可以幫你 get 到喺呢個島啦。咁俾佢打到佢黃血啊，差唔多追平咗個血量，有啲可惜。
原來俄羅斯嗰 round 冇 multi，你都印度或者尼泊爾啦。咁呢個咁大嘅 blur，我相信似尼泊爾多啲啦。啲山啊鋪都係尼泊爾啦。Region guess 咧我就唔識嘅，所以我就撳中間算啦，保守啲，有機會近東邊多少，有香蕉嗰啲，可能加德滿都會好啲，都幾多屋啊呢度，同埋對手都係撳偏中間少少，睇下邊個近啲啦。佢去咗西邊啲，感覺上係偏東嘅。OK， 真係東邊嘅尼泊爾啦。OK，佢 Multis 就領先我一截，不過血量而家我就有啲優勢啦。嚟到烏克蘭啦，冇 antenna 紅車啦。2024呢個好 open 嘅 landscape 令我諗偏東邊啲啦，但係都唔一定啦，當然。咁呢，但係去到咁嘅情況，可能都要 commit 一波東邊少少噶啦。希望唔係西邊啦，我自己感覺上似偏東嘅。對手呢喺中間啲。呢個西邊會唔會輸呢？輸咗，咁樣輸喎，太有信心啦對自己。我應該應該保守啲。不過冇辦法啦，咁又輸多啲 rating 啦。我主要係錯咩呢？呢一 round 係泰國，可能 open 啲嘅 landscape 都係偏東啦，同埋呢度少啲 palm trees，我就冇考慮到，撳咗平時多數去傾嘅地方。跟住丹麥係咯，我唔知佢點樣 get 到係 Sealand 啦，都幾勁，咁都 get 到。跟住最後烏克蘭冇辦法啦，呢個係我唔識 region guess 嘅。咁呢，而家就跌咗落去1231 rating 啊，又低翻啲啦。睇下之後可唔可以打翻上去啦。咁就多謝收睇，下條片見啦，拜拜。